大家好啊，歡迎再次嚟到 King Kong 呢個頻道。今集就繼續講 Two Up 啦，就已經係第3集噶啦。咁 recap 翻上一集我哋講過 EV 啦 ，Expected Value 啦。咁如果一個遊戲嘅 EV 係正數嘅話呢，即係呢個遊戲長遠咁玩落去呢，我哋就會有正回報嘅。相反，如果 EV 係負呢，如果我哋 keep 住咁玩呢，咁我哋不斷只會輸錢嘅啫。咁上集亦都引用過一個外國網友嘅小統計，佢就分析咗24-25年季初歐洲5大聯賽加埋英冠同埋歐聯，咁你求其買一場波嘅一隊 Two Up 呢，你贏嘅機會係1/44。咁用翻上一集嘅例子咧，德國對意大利，咁如果你買德國 Two Up 嘅話呢，個實際賠率呢都係大概34-35倍嘅啫。咁中嘅機會係1/44，但係你實際嘅賠率得30幾倍呢，咁係即係唔值得去買呢場 Two Up 啦。而另一場波立陶宛對芬蘭呢，咁如果你買芬蘭 Two Up 嘅話呢，嗰個實際賠率大約係有88.5倍嘅。咁即係你中 Two Up 嘅機會係1/44，但係你贏到嘅話呢，佢就賠88.5倍喎。咁即係個 EV 一定係正啦，所以應該值得去買嘅。我哋有咗 EV 呢個概念呢，我哋就知道邊隊波值得買，邊隊波唔值得買 Two Up 啦。而今集嘅主題呢，就係我哋每一場波應該買幾多錢啦。嗱，如果你有睇過上集講到我買芬蘭，我用2磅 60p， 最後係贏到227磅又46p 咁樣嘅。可能你心諗，哇，乜可以賺咁多？點解你買得2磅幾咁少啊？不如你10倍、20倍咁樣買啦。咁你一次過 risk 50磅，咁你咪賺到差唔多5000磅。但係要知道喎，你中嘅機會都係得1/44嘅啫喎。縱使88.5倍，甚至多過100倍，對你個優勢係好大嘅。但係始終你中嘅機會都係得1/44。而你連續咁樣買，連續咁樣都係唔中嘅機會都唔算低喎，都幾高嘅喎。咁我用翻我中學時候嘅數學有關機會率嘅計法，用翻嗰個44格嘅輪盤為例啊。你每一鋪買一個數目字，你中嘅機會就係1/44啦。其實你連續咁樣去買30鋪呢，其實都有50%，大約有50%呢，你一鋪都唔中嘅。咁當然另一邊就係50%你會中一場或者一場以上添啦。好，如果你連續咁樣買60鋪，其實你都有大約25%呢，都係一次都唔中嘅。但係都相對地，你有75% 你係會中一場或者以上嘅。到你買連續100鋪，其實你都有10%可能嗰100鋪裏面一鋪都唔中噶。雖然你有90%你係會中到一鋪或者一鋪以上嘅。咁到你買夠連續200鋪，而你一鋪都唔中呢，個機會就跌到去1% 啦。可能你哋會鬧啦，喂，有冇搞錯？1% 咁少就梗係唔會發生啦。但係根據以我嘅經驗呢，我玩咗3年幾啦，我真係有一個月，我相信我都買到都超過100場嘅，真係一個月嗰100場都一場都冇中過噶，係得嗰個月咁慘淡嘅啫。當然啦，我亦都有好多個月係中多過3、4、5場啊，甚至乎我記得有一個月我係中咗7、8場，差唔多每個禮拜都中1、2場嘅，咁好開心啦。當然，但係開心之餘，我哋永遠都要記住 match betting， 我哋唔係真係賭錢，我哋係想有回報，而係呢個回報係好安全咁樣得到嘅。咁話說回頭，如果我頭先嗰場芬蘭，我用50磅去搏4000幾磅，其實我始終有好大機會會輸嘅。如果我場場都係用50磅去搏，咁其實我有10% 嘅機會，我連續100場都輸嘅。如果連咗100場都輸，我每場輸50磅，即係我 total 會輸咗5000磅噶啦。但係未完嘅，我芬蘭嗰場我 risk 咗2磅50幾 p， 但係我 exchange 呢，我 liability 都要我103磅咁上下嘅。如果你買到咁大，你 risk 50磅，即係至少你個 liability 都要2600幾磅啦。咁2000幾磅作為初學者，咁梗係絕對唔實際啦，亦都唔
建議咁做。嗱，咁我哋回歸基本步。咁我初頭嗰幾集呢，就建議你哋喺頭2-3個月呢，就裝唔同嘅 bookies 呢，就用晒佢啲迎新優惠啦。咁理論上應該你賺500-600磅係好容易嘅，冇難度嘅。咁我就當600磅先啦。咁我建議你哋將賺翻嚟嗰600磅呢，其中500磅就擺喺 exchange 度，咁就留翻100磅喺 Bet365 度。咁就開始試下喺 Bet365 買下5磅 2 up 或者10磅嘅 2 up。嗱，我覺得5磅同10磅呢係一個幾好嘅注碼嚟嘅。點解我咁講呢？係因為呢，我發現呢好多唔同嘅 bookies 呢，佢啲迎新優惠都係你買5磅送30-40磅，或者你買10磅送40-50磅咁樣噶嘛。嗱，我估呢啲 bookies 呢都好想我哋呢啲賭客呢就由5磅10磅咁樣玩起嘅。咁我哋就投其所好啦，咪開始由5磅啊10磅咁樣買起咯。咁其實我哋買5磅啊10磅 2 up， 我哋會匿噶嘛。匿咗之後，我哋其實係冒緊可能10零20p 啊20-30p 嘅風險啫嘛。輸咗咪10厘20p 咯。嗱，就當我哋每場波 bet 完匿佢，我哋 total 要蝕30p 咁上下啦。我哋真係好唔好彩，10% 嘅機會，我哋100場連續100場都會輸嘅話呢，我哋其實咪就係輸咗30磅咯。再極端一啲啊，即係200場都輸啊連續，咁我哋都係輸咗60磅啫嘛。但係呢個機會只係得1% 啫。咁作為開始頭2-3個月已經賺到500-600磅嘅你，真係1% 咁唔好彩，你係連續輸咗200場，你只不過都係輸60磅啫嘛。咁我相信其實如果你每日都玩嗰啲 reload offer 或者嗰啲免費玩嗰啲遊戲呢，1個月你都會賺得翻嘅。其實我擔心呢，反而係人嘅個失敗感啊，即係如果你連續不斷玩都係輸，總之其實就輸唔入肉，甚至你賺得翻少少添。但係喂，你玩咗1-2個月都好似冇乜進展咁嘅，贏都冇贏過呢，人就好容易會放棄噶啦。所以我建議開頭你哋買5磅10磅 2 up 嘅時候呢，我都建議你每日都盡可能揾1至2場波去買咯。咁1個月內如果你買到60場嘅話呢，你頭先我講過啦，其實你有25% 一場都可以唔中嘅。但係倒翻轉頭，你有75% 你係會中到1場或者以上嘅。咁如果你中到1-2場嘅話呢，除咗賺錢之外呢，你仲會有啲成功感嘅。而呢種成功感都真係好重要嘅，係推動你每日去做嘅動力嚟嘅。說穿了呢，其實 match betting 呢個遊戲呢，除咗係一啲冰冷嘅計算啊，呢個統計之外呢，我哋亦都要好好照顧自己嘅心理啊。尤其是開頭做 match betting，我哋唔太認識嘅時候呢，贏錢啊由自可啦。不過如果 keep 住咁輸，縱使輸好少錢啊，但係你連續咁輸呢，人係好唔中意呢啲事情發生噶嘛。嗱，詳細有關心理上嘅嘢呢，我都唔係專家，唔多講啦。不過呢，有興趣睇呢，就睇一本書叫《快思慢想》啦，咁都係講有關嘅嘢嘅。好啦，最後今集都想講翻呢個實際賠率，我哋都會睇住個實際賠率去決定究竟我嘅投注究竟投幾多嘅。嗱，頭先我所講啦，開頭呢就最好係5磅10磅咁樣買啦。咁最好我哋就 set 一個底線，譬如咁講，我哋計到嗰個實際賠率呢係超過50倍呢，我哋就投注啦。咁如果個實際賠率係50幾啊60幾啊，咁我哋就買5磅 2 up 咯。而如果個實際賠率係超過某一個數，譬如我講嘅係75嘅話，咁我哋呢就可能會落大啲嘅注碼啦。譬如就係10磅啦，我哋買10磅 2 up。而呢種策略呢，喺數學上呢都係對我哋有利嘅。咁再簡單啲嚟講啦，我哋就會有個底線啦。譬如如果個實際賠率係超過50倍，我哋先會去買 2 up 嘅。咁過到個最低門檻50倍呢，我哋就可以去冒大約30p 嘅風險。不過如果嗰個實際賠率係
真係好高喎，70-80倍喎。咁我哋就可以冒多啲風險咯。譬如我哋可以冒 60p 嘅風險。以我而家為例啊，我其實都係會睇個實際賠率去決定我究竟呢鋪買唔買，同埋買嘅話我買幾多錢，呢幾多錢。譬如說我買呢鋪曼城 Two Up 個實際賠率係52倍嘅，可能我用我自己嘅最低消費20磅咁就買佢啦。但係見到咦，芬蘭呢鋪88倍喎，咁我就買100磅，匿翻90幾磅 Two Up 咯。咁如果我見到場波，個實際賠率超過100幾倍喎，咁可能我會更加會買多啲都唔出奇嘅。好啦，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咁就其實應該仲有2集要講嘅，至少一集要做啲實例俾你哋睇啦，同埋有一集呢係講下啲秘技啊，咁啊大家唔好錯過啦。喂，咁大家有中意 Match Betting 嘅或者中意呢條片嘅，就請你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啦。有咩問題就 comment 留俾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講，拜拜。